喂，靚仔，唔好話我唔提你啊！你叫得一杯凍檸茶咧，用唔到消費券㗎。我知，我諗緊。入嚟咁耐，諗足咁耐，好大額㗎。200蚊，喂，咁消費券要消費今日3倍先用得，咁咪真係要嗌600蚊嘢食？你唔好睇呢個，你呢度 special menu， 嗱，包心翅肚乜都有，摩羅花膠飯要唔要20，我成世未試過咁 lucky 嘅，我收到20蚊啊！嚟，睇呢個，自己掃碼落單。我而家嗌咗杯凍檸茶14蚊，再嗌個豆腐火腩飯又差3蚊，再嗌個沙丹雞咧又突咗3蚊，要自己啃冇可能。如果嗌個豬扒包再加個西多咧，就2蚊。早知就冇咁衝動，一入嚟就嗌咗杯凍檸茶，應該要從長計議。你話做人幾難啊？